各位觀眾大家好，今集就係講呢個足球中介人嘅考試前夕。咁呢，我就唔係去考中介人試啦，咁但係有一個叫做預備班，咁之前嘅都有介紹過，上咗一堂初級班啦，咁呢個係第二級，咁就係呢個都係溫布萊球場裏邊嘅會議室進行嘅。咁呢個亦都係學校安排嘅一個活動啦。咁你見到都係一個全日嘅活動，由朝去到下晝4點半。咁就由呢兩位係你可以話係講師。咁佢哋就係做緊自己中介人嘅生意啦。咁係叫做嘉賓，亦都唔知點形容。總之就係佢哋負責講啦。咁佢哋呢兩位導師咧就同我哋講，一開始就係講話呢個 FIFA。佢哋當然有個中介人考試啦，咁佢哋都係有再下一班咧，係可以再有一個班係可以去因為呢個考試而去預備而去讀嘅。咁但係因為我咧其實係純粹想了解下喺呢一個層面嘅足球嘅環境係點樣樣，我先嚟嘅啫。咁通過一啲文件啦，因為其實足球中介人呢個都係一個專業嚟嘅，咁雖然當然有好多都係害群之馬或者，但係由 FIFA 而家制定咗一啲文件呢，就係希望想規範化，但係亦都會導致一啲現有嘅行規啊或者行內人士呢有啲不滿嘅，因為畢竟佢哋都係為呢個揾食賺錢而從事呢個職業噶嘛。咁所以有一啲限制啦，譬如話你球員嘅人工嘅上限嘅幾%先至可以作為中介人嘅佣金，咁呢啲已經係被規範咗啦。咁所以你話有啲天價嘅中介人嗰啲費用咧，基本上而家就比較難出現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因為球員嘅薪金上升得好緊要啦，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你作為中介人，你有越多嘅球星去同你合作，咁自然嘅話，你嘅收入亦都會越高。咁呢個亦都係點解要做一個規範嘅一個邏輯喺入邊啦。咁都係上一個健康嘅發展嘅行業啦。咁另外就講埋中介人同球會之間嘅關係啦。咁因為球會亦都要遵守一個公平競技原則啦。咁所以喺歐洲足協管理嘅球隊下邊咧，基本上你見到熒光幕咧就係有%幾多喺唔同年度咧都有佔佢嗰個開支百分比嗰個佔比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大家見到最近呢幾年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球星啦，簽一啲好長嘅合約啦，咁都係為咗規避呢個會計上嘅一啲咁嘅準則啦。咁呢個趨勢咧，其實一路源自就係之前有太多嘅個案，就係不停咁大灑金錢啦。咁你見到呢個表咧，可能比較遠少少，但係嗰個主題咧就係講緊球會嘅投入，紅色嘅咧就係每一年嘅究竟係赤字定係盈餘啦。咁基本上咧，你見到喺過去10年，咁喺英格蘭EFL 英冠嘅球隊基本上咧都係赤字嘅，咁只有好少嘅球隊先至有盈餘嘅啫。譬如嗰一年佢哋升班，咁佢哋就會得到更加多嘅資金啦。係咁，但係基本上大部分嘅投放咧都係赤字嚟嘅。咁呢個變相亦都即係有一個本質嘅生意論喺入邊啦，就係基本上你做球會咧，你好難有盈餘咯，喺呢個英冠級別。咁其他級別嘅話就另作別論啦。呢個研究就係話俾大家聽，究竟你成為一個足球員喺足球界入邊發展嘅時候，同埋你嗰個經理人，你究竟了唔了解同你將要轉會嗰個球員嗰個球會嗰個財政狀況咧？咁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唔清楚佢哋嗰個財政狀況，而你
就要盲目地去將你嘅球員去推介俾呢啲球會嘅時候咧，咁就會形成咗一個非常之不利嘅情況。咁當然呢個堂咧，佢都係就住一個足球中介嘅角色去講嘅，咁佢都要話俾你聽，你要了解每間球會唔同嘅財政狀況，你先可以去介紹球員啦。咁之後咧，上晝嘅課程咧，仲有另外一個環節啦。咁就有另外一個嘉賓咧，佢其實係以前就係喺韋斯咸做呢個青訓，同埋即係而家大家勁哥有冇見到呢個？咁咧佢就而家就獨立咗出嚟啦，做一個球探嘅課程嘅一個導師啦，自己開嘅公司。咁佢嚟到咧就同我哋講下，究竟你喺同球會接觸嘅時候，當一個招聘你嗰個青訓總監又好，或者係做招攬你嗰個職位嗰個經理又好，你帶你個球員去同佢傾偈嘅時候，究竟要注意啲咩咧？即係模擬一個情況就係你係中介人，你個球員你想推介俾佢啦，咁你要講啲乜嘢俾佢聽咧？嗰個內容係點樣咧？咁佢就係嚟親自嚟做一個示範，同埋一個角色扮演咁樣咯。咁上晝最後咧就係講緊佢喺韋斯咸嘅時候咧，點樣去建立一套球員嘅我哋叫做 squad planner 嘅系統啦。即係你喺每一個位置，你羅列晒所有嘅球員出嚟啦，咁然之後睇下佢哋個介乎係邊一個年齡層啦，係屬於青年球員啦、成熟球員啦，定係還是巔峰期球員或者係老嘅球員，咁你就會排列出一個喺下一年嘅時候，究竟你需要喺邊個位置補強咧？咁再加上佢哋今個賽季，譬如一啲出場嘅時間啊，佢哋嗰個作用啊，同埋佢哋個合約到期日啊，咁其實呢啲都係需要關注嘅，因為你作為一個球會，你每一年有正常嘅輪換嘅係球員嘅買賣係非常之普遍啦，咁所以作為一個管理嘅角色咧，你就要需要密切咁監視住啦。咁中間我哋就去咗食嘢啦，咁俾大家睇下呢個溫布萊球場嘅內籠啦嘅會議廳，因為佢有好多層嘅，咁其實每一層都有會議廳，咁我都係唔係好成日入嚟啦，咁但係佢都啲壁畫都幾靚嘅啲 poster。咁講翻，除咗我哋係上堂之外啦，其實我哋呢個 course 咧係要上咗第一課先至可以上第二課嘅，佢就唔同話你隨時都要嚟上咁樣。咁我就見到都幾有趣啦，因為我哋作為有一科咧，咪就係要同唔同嘅 parties 去溝通噶嘛。咁其實球員中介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角色。因為而現今嗰個時代咧，其實每一個球員喺佢哋好細個嘅時候，喺青訓嘅時候咧，已經係有中介人嘅啦。因為啲中介人一早已經要同佢哋插定期，萬一佢哋成長爆發咗出嚟嘅時候咧，咁佢哋就可以通過咁樣去賺錢咯。所以都係一個長期嘅職業嚟嘅。你如果你係由細到大識嗰個球員嘅話咧，咁對於將來嗰個幫助亦都會好大。咁如果你話作為亞洲球員、亞洲人，咁而家多喺英國或者歐洲比賽咧，其實都係另一個市場。咁大家而家見到咧，就係做一個角色扮演啦。咁喺中午嘅時候咧，我哋就被要求咧，就係睇下頭先韋斯咸所需要嘅咩球員啦。咁我哋就將我哋心中見到嘅球員配合一啲數據等等咧，就話俾呢個導師聽，咁就做一個扮演。咁然之後佢就做一個回饋咁樣咯。咁當中過程都幾有趣嘅，即係你又要揾資料啦，咁時間亦都有限啦，好似得半個鐘食飯咁樣。咁另外跟住下晝咧，仲緊接住另外一個訓練啦，就係如果你手頭上咧，即係角色扮演有一個球員啦，咁佢係想由 U18 踢 U21 喎，咁但係去到呢個位咧，佢就要同球會去商議嗰個合約啦。咁有個扮演嘅角色咧，就係嗰個技術總監，另外一個角色扮演咧就係嗰個中介人。
咁你究竟點樣同個球員傾幾多錢合約呢？你攞啲乜嘢嚟做標準衡量呢？咁我哋分咗唔同組啦，大家見到各自傾出嚟嗰個錢咧都係唔同嘅。咁所以亦都反映咗咧，其實嗰個溝通同埋嗰個磋商嗰個能力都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你其實如果你唔知道一個青訓球員嗰個水平，嗰個大概個工資人工嘅話咧，你根本就即係人哋會當你係亂笠或者係開天殺價，咁就傾得成嘅機會率就會非常之低。所以其實嗰個技巧咧，唔淨係對於人與人之間嗰個溝通咯，即係對於行內嘅好多準則同埋標準同埋環境上嘅認識都要非常之了解，你先至可以作為一個稱職嘅球員中介。咁呢兩個導師咧，講少少啦，其實佢哋都係以前同曼城啦，有哥迪奧拿嗰條片咧都有出過鏡嘅，咁所以佢哋就攞住呢個招牌咧嚟喺我哋度介紹啦。咁亦都另外一個就係 networking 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強調嘅喺足球界。咁 overall 咧，其實都得着都幾多嘅。咁今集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咁多謝大家收睇，睇足球紀錄片撳訂閱唔使錢。